家嚟呢個museum嘅話呢，記住要上網買定飛啦。我哋就企咗喺個吊橋上面咯。呢個 travel vlog 我好簡單地記錄及分享下我哋帶住小朋友去歐洲嘅行程。咁有興趣嘅話就睇落去啦。尤其是呢一碟酸酸地呢，好開胃，而且個 pizza。Hello， 歡迎大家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Nicole。我哋今次搭直航飛去德國慕尼黑。慕尼黑嘅機場。Which one? Which building? Oh, which one? This one? 由於我哋到埗 Airbnb 嘅時候，佢哋仲打掃緊，咁所以我哋擺低行李就再出發啦。落雨。咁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到 Munich 嘅 Science and Technology Museum， 因為當日呢，我哋係啱啱到埗嘅，咁就費事帶個仔去一啲比較沉悶嘅景點咯。咁呢，大家嚟呢個 museum 嘅話呢，記住要上網買定飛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呢排隊買飛嗰條隊呢係十分之長嘅。咁我哋上網買呢都要等到2點先入得場啦，所以而家就去揾啲嘢食先。我哋上網呢見到呢間幾高分嘅意大利餐廳係喺 museum 附近嘅，咁所以就過嚟醫翻個肚先。呢間餐廳我覺得幾好味嘅，咁佢嘅意大利麵呢係軟硬適中啦，唔係腍嗰啲咯。尤其是呢一碟酸酸地呢，好開胃，而且個 pizza 個皮都係煙煙韌韌嘅，好味嘅。咁其實意大利餐我覺得都好難出錯噶啦，除非真係好難食啦。如果你喺 museum 附近又中意意大利餐嘅話呢，呢間餐廳我都推介嘅。咁價錢呢不算平，但係都性價比高㗎。有興趣喎，佢一直問我係咪真㗎。好舒服噶！我哋而家喺嗰個 museum 嘅 souvenir shop 嗰度。Oh, I look at this one. Wow! Is it real? It's a keychain. I know. Hmm? Yeah. 哇！呢度好多呢啲咁樣嘅嘢買咯。And then also some books.呢度好多書嘅，不過全部德文咯，睇唔明買唔到咯。Okay, I saw it already. Can I turn this into a war scenario? 哇，好多 models 喎。 And they're all about war. 唔係啊 ，Titanic 都唔係。And only one. And cars。呢度總共都有5層，咁如果你真係要仔細咁樣行晒呢，其實都幾大幾攰下嘅。咁佢嘅 directory 呢都好清晰，話俾你知邊一層有啲乜嘢睇咁樣咯。呢套戲好 creepy 個 Ex Machina 嗰套戲，佢講嗰個 AI 跟住咧殺埋嗰個佢個 creator 嗰個，跟住我到而家都印喺我個腦度喎。其實我冇仔細睇個 robot 嘅簡介，但係上面套戲呢，我就睇過，我覺得都幾寒嘅。其實如果你要聽啲解釋嘅話呢，佢係有德文同埋英文嘅。呢度係等呢個模型開咯，咁就係一個 city， 就睇啲車啊、電車路啊點樣運作啦。咁好多小朋友都喺度等緊嘅。之後我哋去到一個館呢，係關於橋嘅，全部不同種類啦、唔同 technology 起嘅橋都喺度，而且仲有埋吊橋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吊橋嚟嘅喎。
其實我覺得幾 amaze 嘅，因為呢，我哋就企咗喺個吊橋上面咯，佢整咗一個呢係可以俾人哋行嘅好短距離嘅吊橋喺度。哇！呢度全部係關於橋嘅喎。哇哦！捲啲水上去啊！有。我要打水係嘛？嗰啲咧 Snow White 嗰個啊 ，Snow White 裏面嘅。What about this one？ 我要用手筆水。火箭。如果要行晒成個博物館，窿窿罅罅都睇晒呢，其實要用好長嘅時間同體力嘅。咁所以嗰日我哋係冇參觀整個博物館。我記得好似睇埋呢個 space 嘅 area 呢，就離開啦。頭先落雨呢，乜都影唔到啊！其實我哋會經過呢條河嘅咯，頭先。Hi Arthur。係啦，而家冇落雨就可以影下個河景，喺嗰個 museum 隔離嘅啫。就係呢一個 museum 啦，喺個河邊㗎。嚟到呢條街，呢度係咪古城啊？我哋總之行緊去古城嘅方向啦，就有呢個 market。我哋嚟呢間咯。嗱，上網係話4.4分嘅，雖然佢有個中文字，好好笑。目測都多當地人喺度飲呢個湯。呢個係 coconut carrot ginger goulash， 跟住嗰個 chicken broth with German ravioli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還好咯，試下模仿嗰一種咯。佢哋而家話要買 mixed berries。好靚喎！呢間特色。跟網上評分嚟到呢間餐廳，係一啲 mini burgers 咁樣嘅，我哋叫咗6個。其實一個人食2-3個 mini burgers 加薯條都好足夠㗎。呢間咯 Flo's burgers 都唔錯嘅，最好食係個 sweet potato 薯條咯。入咗個超市咧，好多呢啲糖賣嘅喎。雪糕，邊個開心過？邊個？我唔肯定係咪呢個樣，好似唔係呢個樣，好似好唔吸引咁嘅喂。有呢啲係咩啊？餃子或者 ravioli 嚟㗎？有咁樣筆嘅喎，好似打邊爐嗰啲材料咁喎。一入到嚟就有一間房嘅，2間房啦。呢度有間廁所，呢度冇沖涼嘅，係啦。
咁呢，再行入去呢，呢度就係個廳啦。呢度另外一間廁所，咁呢係沖涼嘅，沖涼。跟住呢，呢度有個廳啦。點樣開燈呢？呢度係個廚房、洗衣機，跟住呢度最尾就有多間房。Hello， 係啊，好啦，好啦，就完啦，3間房。係啦，廁所、沖涼，去啦你哋。佢呢度仲有一間咩嚟㗎？黐埋嘅，佢裝修到係用嚟俾人做 Airbnb 嘅，2間沖涼房黐住咁樣嘅喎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看。咁如果喜歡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to 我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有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